該，唐師傅。啱啱個排隊，喂，得啦，你同我邊個一齊？跟住我同你啦，我同你啦。你同我，你收埋你收。哇，好臭啊！排73。得啦，而家已經。我而家同冇晒，終於一路閂嚟，保持安靜多陣。一路閂嚟。你保持安靜啊！個天光喺陪下。木魚蝦唔好上車。我有牌喎，有啊。有第二間頭。有牌啊。垃圾。好啊。去到總站先再影啦。好啊。喂，你喺後邊嗰頁啊。OK。我咩望下二間頭啫嘛。喂，冇啊，淨係我上車我得。屌！係咪要開電視？記得開電視。喂，頭先而家喺度舉中指啊，係對住我哋呢部車。哇！頭先係啊，即係，哎呀，我冇影到。望下。Jaden Liu 上咗車喎。嚇？係啊，啱啱佢報料，佢都去咗啊。Jaden Liu 上咗車喎，好似係啩？定係佢根本冇上車？佢影過上面。哇！下層有成速報機喎。幾多？Jaden Liu 有下層有速報機。Jaden Liu 有冇上嚟得？佢都入去。佢都上場。Jaden Liu。上層有幾多機啊？下層有速報機要有。如果你真係留翻，你會唔會留？19啊！19啊！我話你會唔會留？如果你真係留翻，你會唔會留翻咗？20部係幾啊？咩20部啊？17啊！哇！咁哇！首先歡迎期搞掂，歡迎期搞掂，歡迎乘搭73S 班車將由。你呢個係9巴的款喎，係咯，都話佢嗰啲係人邊都話要走啊！哇！歡迎乘搭73S 巴士，馬克海頭路，將來同搭。要不喎，哇！執啦嗰陣，係啊，車書到書嚟㗎。係咪頂閘啊？未，我頂閘啊？我呢都未頂閘。哇！有冇到乜嘢啊？冇啊，零星啊。係啊，我哋呢度咁勁啦。哇！咁多新巴車揼呢度嘅。OK，得車同埋咩啊？記唔記得呢部啊？仲有95。喂，記唔記得佢啊？呢個記唔記得呢部嘢？哦，其實睇車胎。水塘位哦，點解嚟㗎？係佢啦，見唔見到啊？爆胎嗰部啊！哦，佢停咗喺度。係啊。你成日成班哈臣，最終點想死嘅咩？喂，哈臣，喂，我想問。首先而家同嗰啲，喂，我想問咧，喂，想死啊！喂，有冇人啱啱係哈臣啊？喂，啱啱係咁樣嘅一啖啊！睇佢死，正啲。嗰啲龍唔使死。咁你龍虎啊？咩啊？講真。咁乜嘢啊？叫咩事啊？咁咩都咩400？我做條線啊！咩啊？坐喺後面？我咩事啊？你坐後邊啦！你再坐個吊司機擺街。擺街。好啊！我坐後邊啦，真係。費事得。我係提前取呢班同事。出最後嗰時，得你嘅，得我喺度。你做乜學完班咁得啊？下一站中坎角海灘 ，Next stop 長灘 Beach， 下一站東海港海灘。我喺七零一都係咁樣揸啦，515七成。
聽到國語説啦，都一日一次。請小心看管你嘅私人財物，並緊記係有車匙攜帶你嘅隨身物品。Please keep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 at all times, and tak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 when 今年定啲啊？今年好緊，整好晒。並請記於成班都要做晒措施，驚人嚟一次。咁你好似借咗上年？係啊。嗰條標可以出到街。覺得，但係要去到中一赤柱嗰邊，應該都唔停，撳住呢啲位。我喺索性呢又拆到旅遊節算數。我想要低過一日，上車冇啦。一模一樣，但就冇你攞出嚟，聽好似轉數聽。好平淡，嗱呢個位，我哋喺對對。呢批車係唔可以行咩咯？呢批車行呢啲線嘅攞命。我呢批車有廿次，有7咁行咗完就一定壞，又好似未壞過，最多係咁響啫部車。司機可以直接鏟落去嘅喎，你做乜停車咧？後邊都冇回軚嘅，你唔回軚就撞埋牆啦。唯有我見咗啲考車官嗰啲啊，喺屋企佬，話你眼接得未？呢咁叻點樣做？考察官咧？哇！咁多人好似做呢啲唔係嘅，呢啲搭6號6X 嗰啲嘢嘅。唔係搭呢啲㗎？唔係。好長冇。應該好少啫。冇摸上。上年好塞車喎，上年呢個時間，慢慢講話。上年呢個時間好塞車喎。上年6月領啦，應該係啱上年知唔知6月啊？跟住5月啊，早咗啊，早咗1個月啊。我話今日我哋都係寫落車，唔該。淺水灣海灘啊嘛。座位上用以安裝安全帶，請接受好，以保安全。Noise Please buckle up. Seatbelt is provided. 座位上如果已经安装安全带，请系扣上，以保安全。我知呢個車應該會做咩事？7號好。7號過嚟，來自7號嘅車。可能去971。有機會做971。你俾佢翻廠，或者私落去海麗咯，私落去石排灣做一單行政落海麗跳701咯，自貴701嘛，有車嗰啲司機。咩啊？7號嚟㗎呢架？呢個七仔咩？七仔自貴嚟㗎應該。全身，哇，好敷喎！請多謝請盡量行入車尾，行
入啲，鬆動啲，車門開到入至空，對長視線冇咗。另外一年係比一年上年太大。即使不能先到暢通，车长视线已经过来了。得㗎，我都有係人喎。為免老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顯示到一目中，保持這個環境寧靜，多謝合作。於是我拆穿唔到嘅黑色，於是出咗嚟條女性公司出嚟为年龄讲车小及骑车乘客使用手提电话或流动装置时，请调校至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谢谢合作。我哋都唔係咁，你條咩手？我哋站都冇你條咩手？有啲車啊！好啊！不如我建議呢條線咧拉落去啦。拉去邊啊？拉落銅鑼灣咯。咩啊？拉落去會展站都好啊，俾啲人轉公司。得，應該唔得嘅。有落銅鑼灣攞一線，係咯，仲有耀能咧？係喎，你當耀能死嘅？呢個落得最盡就係海洋公園站，最盡。香水口都唔能錯。香水口你點掉頭啊？嚟啊！喺對面啊！係啦，啲先未開過，係啦，我而家揾水困難症啊！未開過，咁真係集中去小街，我街嗰度。我已經記得啦。有冇諗去 A W？ 十點過到。打摩托頭嗰陣。十點過，你住邊啊？我34零5咪得咯。係啦，而家就點埋點翻。啲正常巴士點翻，差唔多啦。灣仔睇完 show 就直接飛的過，飛的過搭的士。
間唔中，係即係睇人生日會，睇人生日差唔多3個字落到嚟，接近3個字，咪前後差。見過2次啦，生日會。如果唔係大家嗌都大家做咩啊？呢啲就喺隻樓下。唔係，等陣，我再聽多個錄音先。喂，又電咗。但我要充電喎，手機。做咩啊？做咩咁嬲啊你？喂，冷靜。做咩啊？冷靜啲，冷靜啲。冷靜啲啊！我打車入去邊啊？後面。我好似剛落車，我同佢隻抽。冇，我落車同佢隻抽。冇。冷靜。再同啦。第幾個站嚟㗎？再一個，要做都。仲有3個站。喂，一個咋？咩7個站總共？7個站。一個站咋？而家第幾啊？第5。第2個。跟住我中喺新環站就到。哦。冇隻衫，喺嗰張地嗰個。跌咗啊！嗰叫咩食4點半一班，佢視乎需求加班。跟住冇需求。咩事啊？會嚇死！讓路。塞車啫。讓路啊！即係讓隔離線啊！真係。黃竹坑深圍，跟住開到又俾你問正商。去總站冇咁樣啦。跌咗咯，嗰叫咩想像3S 尺寸，我自己着自己。哇！少㗎咋？俾你問邊正商咯，俾你問邊正商。410嗰條，我知啊。我成日見佢行嗰隻 A 嘅，我就翻入㗎啦。喺金鐘嘅。我成日見到佢行701、771，係你。多數行701嘅。我淨係收到4,500咯，因為我連續2日見到佢行嗰隻 A，好有。我4067，呢部好似都有，呢部都有行嗰隻 A。我係4067，因為嗰日睇 KTSP 上場嘅時候咧，我搭過。你搭到邊啊？邊度搭？KTSP 咯，去做 SP。大家可以收到。但係你應該未夠我勁，我乜都齊啦。我齊啦。12啊！我唔係，我講緊我樓下啲特件啊。有150啊，我去過。咁你講聲 A，放過。49咧？49單49啫嘛，睇我雙數攞唔攞啫嘛。等佢攞。今朝出嚟。攞咗時間排咗4人。上啊！我唔讀車咯，得翻。一人8啦。讀過頭喎，大佬。陣間我樓下動物園啊，陣間。紅豆冰。啲唔接多人到，啲沙灘多部。紅豆冰係加10蚊嘅，如果我嘅就唔使錢。哦。好嘅。開辦，即係1點，一月嗰陣時係開張，跟住開張。應該係實係，所以我就飛的都兜上喎。邊個話20分鐘去到㗎？交到塞車，我又邊個話20分鐘去到㗎？冇，matter。我寫出嚟。個 ETA
都係鬧㗎嘢，呢啲唔做㗎，唔好收收佢嚟落貨，你個仔喺前邊啊，前邊就兜上路，屋鋪。你個仔喺前邊啊，六的士路啊，未行。會有人等呢架㗎，走啦。636。冇人攞冇咁快。喺灣仔睇完 show，跟住係。咦？你係我差唔多到。同事嗰個。睇完 show 飛呢個。而家同事係一齊喎，哇！啱咪喎？每人係一齊喎。唔該曬，銀包買到喐喐。你咁啊？係啊，你咁噶嘛？你冇嗰同事下責任啊！喂，唔好咁中我司機。要落車啊？冇玩錯。買都俾人屌。要咁鐘先落車一次。要落車整個咩？哦，冇人，啱冇人，冇人上。下一站黃竹坑新圍海你仲未返香港嘅？ Next stop Orchard Housing Way Ocean Park 有冇 Station。人上？下一站黃竹坑新圍海洋公園站。有冇人上？冇。即係星期一就入嚟。我哋翻4日，有1日放假嘅。翻4日。你星期3或者星期4。呢部係咪特別咧？呢部都靚㗎，把聲。即係要應該係 CF 嗰個。我呢日334會唔算叫特別咧 OK 㗎，都得啦。大佬咁多次嚟講，唔係單隻 MMC，唔係 MMC 冇飛呢個喎，你叫啱啱全部嗰間每次啱啱都到冇入嚟搞廣告，搞廣告。聽到你想放貨都難啊！點放貨你教好啦，出邊就海，放貨你教我。西沙路都做到廣告啦，條路係移山易建㗎嘛，見唔見到啊？西沙路都做到廣告啦，點解？睇真啲，有啲路搞到以前西沙路都係窄路。大約5點到海公園，啱啱使唔使去啊咁樣？馬姑欖點到海公園，然後落銅鑼灣，一係落銅鑼灣，一係落中環。中環做咩？以前所謂嘅西沙路西東公線咩啊？又去東涌食嘢，食完就即刻變，即刻衝入去。夠時間咁啊，可能就摁住 S1先咯。夠時間就同 SK 入去。今晚都係啊，嗰啲時有9個都有。例如有啲科幻嘅，小心小心。問下你幾時翻咯？都有。你問邊個？阿信咧，佢而家翻啦。佢而家翻。哇！我真信91504DB。頭先就係搭飛的嘅時候，見架車入中環。啊，咁多嘅？係啊。去總站啊！總站啊！全部總站。都冇關 S。啊，邊個撳鐘啊？唔知下面啊。
站啊嘛，下一站海洋公園，就中。疏離下一站海洋公園。波羅文舊頭呢度疏喎，嗰邊誒係喎，係咩436？都啊，海嗰啲短青年就擺晒喺呢度，擺喺度。有心正，15146，即係好解。嗰個15146。成幾一仔，我而家同緊借我雲一，之後咧就我而家同緊借我雲一。成幾一仔收佢廣告資源，之後一日10億舊年嘅10月，我手頭上有一張麻麻地上場。成班的成呢張，因為親手搞錢啊，所以我知嗰個成班的就想要呢張。佢端午節服務嚟㗎，上年端午節我冇去，我都唔肯去咯。我哋識唔識關咩事咯？喂，阿 Sam 質疑我哋啲咩啊？識唔識呢條路線有咩好型咁樣嘛？用喺度到咯喎，有，得唔得㗎？有，得唔得㗎？輸咗有塊，喂，輸咗有。哦，林記，睇得林總。又 OK，即係條件唔使出啦。唉，某人臨記啊，臨機即係條件唔要得啦。已經到達終點站，請緊記攜帶。西 A 版梁料喺度嘅。多謝抵達城巴，拜拜。We have arrived the terminal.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我影埋個車頭出高。快！唔該師傅。有電牌影喎。